人哋話咧順產係一場馬拉松，但我而家連斜路都行唔喐。Hi， 我係 Carrie，歡迎嚟到第8集嘅孕媽歸零二發記。其實咧，我有咗之後咧，我就已經好耐冇去做 gym 噶啦。本身我一個禮拜都跳5至6日舞噶啦已經。我都幾 active 啦。但其實咧，而家我去到第20週，我個身體咧就開始俾咗啲 signal我。行斜路嘅時候就會腳軟軟啦，行唔晒，然後不斷咁樣喘氣。下半身咧就越嚟越重，其實我都開始冇乜大髀力啦。我而家明白咗，跳舞其實唔可以真正咁樣訓練到我嘅大髀肌肉。下半身呢一個肌肉咧，就係我生仔最需要嘅肌肉去幫我去順產嘅。因為我聽好多人講，生仔嘅時候會痛，要用力，而嗰個過程其實可以係10幾個鐘咁耐。如果個身體未準備好嘅時候，風險咧就會增加咗。道理就係冇人唔訓練走去玩 high rocks。好多 Asian 都覺得其實有咗係應該要按胎，所以其實冇做好多訓練嘅工作。而我唔想做一個好 typical 嘅 Asian， 好難生仔，屙極都屙唔到，甚至下面撕裂咗。去到嗰日，我先發現自己原來係唔夠力量去生我個仔出嚟。所以為咗我阿鄭 B 同為咗我可以順產好順利咁樣生出嚟嘅時候，我就開始再重訓。如果你哋係就嚟生嘅媽媽，我好想知道你哋而家順產做啲乜嘢嘅準備咧？喺下面留個 comment 話俾我知，等我都可以參考下，或者俾其他媽媽參考下。